咁其實秦朝咧係經常考問嘅地方嚟㗎，咁所以咧大家都要多啲留意一下。好啦，咁首先我哋睇翻秦朝少少背景先。咁春秋戰國咧分裂咗咧，原來有500幾年咁耐㗎喎。咁至於點解咧，最後尾咧，即係秦國咧能夠成功咁樣統一六國，咁咧就建立秦朝啦。咁其實我哋結合咗咧唔同嘅書籍之後咧，咁咧有6大個原因㗎。咁我哋首先第一去睇下啦，就係咧商鞅變法之後咧，其實令到秦朝咧，秦國咧擁有好大嘅經濟嘅實力啦。咁第二啦，喺軍事上面咧，其實佢嘅軍功制咧，亦都係令到咧秦國嘅軍事嘅士氣咧係好旺盛啦，亦都係咧戰鬥力好強大嘅喎。咁另外咧，秦國咧佢自己嗰個嘅戰略思想亦都好啱啊，因為當時咧佢係用遠交近攻嘅策略啦。咁至於第四咧，喺嗰個地理位置上面咧，秦國咧本身咧就係位處喺西邊嗰度，咁咧就係地理上面咧就成為一個優越嘅條件啦。好啦，咁第五啦，就係咧六國對於秦國咧，其實都係非常之畏懼嘅，咁所以呢個咧就成為咗咧佢哋一個嘅即係秦國嘅優勢。到第六啦，就係秦國咧當時符合咗咧啲人對於生活安居樂業咧嗰個嘅嚮往啊，咁所以咧就係亦都順應咗咧統一嗰個嘅歷史潮流。好啦，咁至於喺政治方面啊，我哋要多啲留意佢好多嘅措施嘅喎。咁首先咧，第一啦，就係咧就建立咗政權嘅合法性嘅基礎啦。咁其實係咩嘅意思咧？嗱，因為咧本身咧喺戰國嘅時候咧都好流行咧五德宗此說嘅。咁而即係呢一個嘅秦始皇，亦都係利用呢一個嘅五德宗此說咧，強調自己咧係受命於天嘅喎。咁五德宗此說係咩嚟嘅咧？其實就解釋翻呢啲朝代嘅更替嘅規律啦。咁就認為政權咧其實冇萬世統一嘅。咁呢個後來亦都譬如王莽即係篡漢嘅時候，亦都係利用呢一個即係學説啦。好啦，咁我哋睇下右邊嗰張圖啦。咁其實就會見到咧係當時咧雍正時代嘅。咁咧你會見到咧最右邊嗰度寫住咗奉天承運嘅喎。咁其實呢一句説話都係代表住咧皇帝嘅旨意其實亦都係授權於天嘅嚇。咁所以咧呢一個嘅即係皇帝咧係受命於天嘅講法咧，其實好早嘅時候咧，原來一早已經開始有嘅咯喎。咁大家可以知道呢一個嘅德位嘅原因先嚇。好啦，咁咧第二樣嘢啦，就係咧秦朝咧當時屬於乜嘢嘅德運咧？咁其實我哋話五德宗此說裏面咧就係陰陽五行啦，金木水火土喎。咁其實咧喺呢一星裏面咧，大家就會見到咧係每一個之間咧就認為咧即係相生相克咁樣樣啦。咁啦夏商周啦，咁木金火連住，跟住咧火之後咧就係到水啦，就係秦朝啦。咁秦朝所以就係水德嘅。咁周顯曾經講過咧，就係五德從所不勝。咁啦，亦都係咧喺即係五德宗此說裏面咧，其實我哋知道咧就係講到咧呢個朝代之間咧，亦都係咧會不斷咁樣樣去即係更替嘅。好啦，咁當時咧就喺秦國嘅時候就以10月咧就為歲首啦。咁另外咧就係秦始皇亦都係着黑色嘅即係黃袍啦。咁另外後來咧有人學佢嘅，咁你就見到啦下面張圖，咁就係咧袁世凱咧就係即係登位嘅時候咧，佢登基嘅時候咧就亦都係咧將跟呢一個嘅秦始皇啦，就係着住黑色嘅袍嘅。好啦，咁第二樣嘢啦，就係咧建立君主嘅無上權威啦。咁其實我哋話因為秦始皇咧，佢覺得自己咧就係功過三皇啦，德兼五帝喎，咁所以咧就將原本皇字嗰個字咧，亦都係改咗啦。咁咧就係顯示唔到佢嗰個即係高，即係至高無上嘅權威。咁所以咧，當時就兼取咗三皇五帝嘅稱號啦。咁佢自己咧就稱做始皇帝喎。好啦，咁佢又規定咗咧，當時咧即係自己咧自稱做朕啦，咁咧佢亦都係咧當時咧用一啲嘅印章就叫做璽啦等等，咁我都要知道咧呢啲嘅字眼，咁咧已明白到咧當時咧佢開始建立自己咧即係無上嘅權威啦，咁同埋另一樣嘢啦，當時咧其實佢亦都係利用呢啲方式咧去提高自己嘅尊嚴嘅，咁同埋當時佢即係除咗改呢啲嘅服飾咧做黑色之外咧，咁因為佢亦都好迷信，咁咧就係用呢個六字啊嚇數目字就用六字為主，咁咧就
希望可以配合到咧水德嘅，去鞏固自己咧嗰個嘅統治嘅喎。咁所以陣間我哋睇落去咧，就會發現啊，原來有啲嘢咧都會同六字有關嘅。好啦，咁另外第三啦，咁咧就係建立呢一個嘅集權政府架構啦。咁當時咧設立咗呢一個嘅三公九卿嘅。嗱，喺温書嘅時候一定要留意啲部分啊，因為咧呢一個咧係去整個嘅集權中央裏面一個好重要嘅政策嚟嘅喎。咁我哋可以留意下嗰個嘅架構表啦。咁咧就太尉負責軍事啦，丞相負責行政啦，御史大夫咧就負責監察㗎。咁其實皇帝咧當時咧佢係有至高嘅權力。因為佢哋可以自命官員啦，咁同埋咧就係選拔咧，就係即係佢自己叫做合心水嘅官員嘅。好啦，咁另外啦，官員咧亦都嘅選拔咧，亦都係對秦律有一啲嘅認知啦。咁同埋官員咧係唔可以世襲嘅，咁佢哋係收俸祿嘅喎。咁至於喺三公之下咧，就有九卿。咁咧嗱，如果同學仔咧即係對於九卿啦唔係好掌握嘅話咧，可以望下熒光幕呢一度啦。咁咧其實我哋可以記咧少少作一啲嘅例子嘅。咁譬如郎中令同埋咧同埋呢一個嘅衛尉咁咧就係做即係類似啦嚇，皇宮裏面嘅保衛啦，咁同埋做呢個嘅警衛嘅。咁另一方面啦，就係咧當時咧，我哋話譬如廷尉就係咧做呢個司法啊咁樣樣，咁你再揀一啲咧自己覺得咧比較易記嘅，咁就作為呢一個嘅例子可以寫落去做補充。好啦，咁第四啦，咁就係咧當時咧就係廢封建啦、行郡縣啦，咁呢個其實我哋都要知道啦。咁當時喺全國嗰度咧，佢就唔再用封建嘅政策啦，隨李斯嘅建議。改行郡縣喎，咁咧全國分咗36郡啦，後來仲增加到41郡添。咁咧你亦都可以不妨寫落去，即係最初36，後尾就增加到41。咁我哋話咧係由中央咧直接去管轄嘅。咁郡咧就有郡守啦、郡尉啦，同埋呢一個嘅監御史啦。咁另外啦，郡以下咧又設縣啦。咁然後咧1萬戶以上嘅咧就有縣令啦。咁1萬戶以下嘅咧就有縣長啦。咁咧就係幫手去掌握呢一個嘅政務嘅。咁縣亦都有呢一個嘅縣尉同埋縣丞，咁啊掌握軍事同埋司法。嗱，呢啲嘅地方嘅特點就係全部都係由皇帝直接去任免嘅。咁所以咧，大家去睇呢一部分嘅時候咧，咁就可以了解多啲，究竟咧喺郡裏面咧，佢係做得如何嘅仔細，令到咧喺呢一個嘅郡縣制之下咧，佢係更容易咧去管治嘅喎。咁嗰啲官員咧可以直接咧去即係管治百姓啦，咁同埋咧就由中央委任嘅，咁同埋要定期咧就同即係中央匯報啦。好啦，到第5啦，就係咧佢控制地方咯喎。咁其實喺呢一個嘅地方上面咧，即係我哋知道咧，佢仍然有一啲小嘅組織嘅。咁就分咗咧喺縣之下咧，仲有鄉廷里3級嘅喎。咁鄉裏面有3老啦嚇，有教化嘅作用啦。咁另外咧就係一鄉咧又有10亭啦嚇。咁咧然後咧亭咧又有亭長啦，跟住之後咧一亭又有10里啦，咁你又有里正啦嚇。好啦，咁跟住啦，我哋話當時咧，亦都係實施咗呢一個嘅連坐法啦。咁個連坐法係有咩嘅特點啦？就係當時咧就係即係一家犯法嘅話啦嚇，咁其餘家戶咧都要去告發。如果唔係嘅話咧，就9家同罰嘅啦。咁所以咧，希望咧利用咧喺呢個地方上面咧，啲民眾咧互相監視，咁然後咧就造成咗呢個地方上面嘅基層咧連結嚴密嘅作用啦，咁令到佢嘅權力咧就係即係歸向於中央統一嘅，咁呢個咧就係當時咧嗰個嘅特點啦。好啦，咁另一樣嘢咧就係遷徙富豪啦。咁其實當時咧就遷徙咗好多嘅富豪，咁咧就加埋咧有12萬咁多，就去到咸陽嘅，咁就加速咗咧成個首都嘅繁榮啦。咁另外咧就係亦都將咧六國貴族嘅遺民啦，咁咧就係遷移到去巴蜀啊、南陽啊等等呢啲偏遠嘅地方喎。咁目的咧就希望可以即係監視佢哋啊咁，咁呢啲方法咧，其實都喺政治上面咧達到一個咧監控嘅作用嘅。咁其實透過去遷徙富豪啦嚇，咁又或者係即係
呢一個嘅要求咧，六國貴族遺民啦，係遷徙啦，咁其實方便監視。咁除咗監視之外，其實佢亦都係用咗唔同嘅方式咧，阻嚇六國嘅遺民嘅。咁例如咧，治亂世用重典啦，咁亦都用咗好多一啲嚴刑苛法啊，咁亦都增加多種嘅死刑啦。咁就希望咧為咗防止咧六國遺民咧就係叛變嘅。好啦，咁跟住咧，下一個啦，我哋到經濟政策咯喎。咁喺經濟政策裏面咧，佢都實施咗好多唔同新嘅措施嘅。咁我哋先睇下咧，重農抑商先啦。咁當時咧，佢對於商人咧就係即係偏商值啦。咁咧就係如果商人破產嘅話咧，就將佢收編為國家嘅苦役噶咯喎。咁另外咧，就係喺市集裏面都收即係比較高昂嘅市場租金啦。咁同埋主要嘅關卡裏面都收取高額嘅關稅嘅。咁另外咧就係統一由國家嘅即係行政官僚咧去經營啦，咁負責咧各地嘅鹽啦、鐵嘅開採啦，同埋出售啦。咁另一樣嘢啦，就係關於咧土地啦。咁我哋知道當時咧，其實佢哋可以用即係民眾可以擁有土地私有嘅方式啦。咁因為當時係一個國家授田制嘅嗱，如果咧喺農戶嘅屋企裏面咧冇男性嘅承繼者嘅話咧，即係冇男士啦嚇。成年男仔，好啦，咁咧就係即係土地咧就會由政府收翻，咁同埋重新咧就係俾其他嘅農戶嘅。咁咧當時秦律就有啲嘅規定嘅喎，原來咧就禁止父子兄弟咧咁就一齊咧同一室而居嘅。咁咧就係佢要去開展家業啊。咁啊，凡係咧有兩個嘅男士啦嚇，好啦，咁咧以上嘅話咧都一定要分居嘅。咁咧就要獨立編戶，然後再俾個新地佢開，即係開墾多啲嘅地啊咁樣樣。咁呢個政策咧當然有好處啦，咁但係亦都有一啲嘅問題嘅帶嚟。咁咧就因為後來咧就係冇地可以供即係再分配啦。咁咧史書記載咧喺嗰一年裏面啦，咁咧就係糧食價格咧超漲咗幾百倍啊咁樣樣。咁咧就另一個問題咩咧？7年之後咧，因為你可以想像到啦，啲地咧不斷咁樣樣去劃分開去，亦都係咧變咗咧喺地方上面有啲嘅流民嘅情況啦。咁流民咧就會變成點咧？就會聚眾生事啦。好啦，咁第三點啦，就係咧，統一度量衡啦。咁統一度量衡裏面咧，亦都係喺秦朝裏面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政策嚟嘅。咁因為當時咧，其實喺呢一個嘅單位上面啦，度啦就係我哋知道量度長短嘅標準啦，量咧就係容器嘅標準啦，衡咧就係輕重嘅標準嘅。咁當時咧就係規定咧由政府監造呢一啲嘅即係度量衡嘅器具啦。咁同埋咧上面咧亦都係刻咗皇帝嘅詔書嘅。咁然後咧就分別咧送去郡縣，就作為一個嘅標準嘅喎。咁同學，如果你要講翻少少背景，點解即係度量衡有呢一個好處嘅時候咧，你可以攞呢個例子作為一個好好嘅一個説明，就係譬如秦國以前一斗盒咁咧就係2000毫升，咁但係魏國原來係7140毫升嘅喎。咁你幻想下，哇，有3倍多，咁咧其實就會變咗喺量度上面咧好難有一定嘅標準，咁所以咧統一度量衡係好需要嘅。好啦，咁另一個啦，就係咧統一貨幣啦。咁貨幣咧，其實當時我哋知道啦，咁本身咧喺右邊上面咧嗰張圖，咁咧就會見到咧六國個貨幣咧係各色其色啦，係咪有刀幣啊、矮幣幣啊、咁咧布幣啊，咁形狀咧都係好多樣化嘅。咁其實唔方便咧去進行呢一個嘅即係貿易嘅喎，個往來嘅喎。咁咧所以咧，我哋要知道一樣嘢就係當時咧佢就列咗秦國統一兩種貨幣，一上幣就係黃金，二下幣就係秦半兩啦。咁秦半兩咧，其實我哋知道咧，咁就係銅幣啦。咁當時咧係佢個形狀就係圓圈，中間咧個正方形咁樣樣嘅。咁然後都方便一啲繩咧中間穿過去，方便攜帶。咁呢個係佢個好處啦。咁但係亦都有一個唔好處嘅。唔好處係咩咧？就係當時咧其實你可以攞嚟做一個嘅駁論啦嚇，咁但係我哋唔好將佢當係一個嘅即係弊端嚇，因為其實呢一個嘅政策咧係利多於弊，咁但係我哋可以寫到即係雖然有啲出
土嘅記錄裏面話，誒冇呢一個嘅秦朝嘅半兩，即係半兩錢嘅貨幣喎。又或者係其實咧有好多嘅講法話咧，只係得秦地去用嘅啫，其實流通唔到去其他地方，所以其他地方嘅出土記錄就冇啊。咁又或者有啲話流通咗嘅秦半兩其實大細係不一嘅，咁咧就唔係真係統一到嗰個嘅成個嘅樣式嘅。咁另外第四咧就係話有啲真正出口嘅咧，其實得貨幣布幣嘅啫，咁咧就作為一個賞錢咁。嗱，無論我哋以上講到邊一個都好啦，其實我哋可以作為一個駁論就係、但係咧我哋睇到整體咧，秦始皇咧呢一個統一貨幣嘅做法咧，其實係令到當時咧可以各地流行嘅貨幣咧就不再通用，於是乎咧方便咗嗰個嘅經濟上面嘅往來嘅。好啦，咁至於我哋睇下交通上面又點咯喎。喺交通上面咧，當時咧就修築咗呢一個嘅馳道啦，同埋直道啦。咁其實喺統一咗之後啦，咁咧就係以咸陽為中心啦，咁咧就有貫通全國嘅馳道啦。咁馳道咧其實東咧就去到燕啊齊啦，西咧就去到甘肅啦，南咧就去到吳楚啦，北咧就去到即係呢一個嘅陰山嘅。咁當時咧就係亦都係後來修築呢一個嘅直道啦。咁直道咧其實就係由雲陽去到九原郡啦。咁其實修築咗馳道同直道嘅好處係咩咧？就改善咗呢一個嘅交通啊，咁就方便咧秦朝控制啲邊遠地區啦，同埋方便咧軍事上面咧嗰個嘅運送嘅。好啦，咁另一方面啊，就係開通呢一個嘅河川啊。咁開通河川呢一度咧，其實咧呢啲有冇問過咧？都有問過嘅喎。咁咧就之前有一份5星嘅即係答卷裏面咧，佢都有好仔細分析到咧嗰個河川裏面咧嘅例子啊。咁所以咧亦都係即係好攞好高分嘅部分。咁大家咧喺溫嘅時候咧，就所以不得忽略咧呢一個交通嘅。咁第一樣嘢開鑿靈渠啦，當時咧佢就係亦都係有疏浚呢一個嘅即係鴻溝啦。咁跟住之後咧，亦都係咧改善咗春秋以嚟咧就係淤塞嘅河道啦。咁所以咧，我哋就知道咧，佢譬如就貫通咗咧，即係呢一個嘅南方裏面嘅水路交通啦。咁另外咧，又譬如我哋話即係當時嘅濟水啊、雨水啊、淮水啊、泗水等等呢一啲咧，其實亦都係咧因為呢一個嘅鴻溝咧疏浚咗之後咧，就亦都係貫通翻咁樣樣嘅。好啦，咁我哋有時候咧寫完呢一部分之後咧，咁記得要加翻個小結，因為成日都提你要寫小結，係咪？咁就係譬如河道嘅開鑿疏通之後，好處係咩咧？令到水路得以發展啦，同埋增加咗咧農田嗰個嘅灌溉，咁就可以增加到農業嗰個嘅收成。好啦，咁第三啦，就係咧統一車軌嚇，即係我哋平時所講嘅車同軌啦。咁其實當時咧喺呢一個春秋戰國嘅時候啦，為咗咧其他防止國家嘅佢哋入侵啦，咁所以咧嗰啲嘅車軌係唔同嘅。好啦，咁但係統一咗六國之後，唔需要再防止人哋入侵噶啦嘛，係咪？咁所以咧就下令全國嘅車軌咧就以6尺就為標準。咁呢個亦都係咧，頭先我哋一開始講嘅時候咧就講到6咧係佢一個即係好似幸運數字咁樣樣嚇。好啦，咁所以咧我哋知道咧當時咧就統一咗呢一個嘅6尺嘅車軌嗱。統一咗車軌嘅時候就即係方便行走啦，咁對交通嘅發展係有利咧。咁另一樣嘢就係大家可以望下圖裏面左手邊嗰張圖，咁就係其實嗱，以前咧講緊秦國嘅時候咧，就係啲水啊水即係啲泥石啊造成嘅路嘅啫。好啦，咁喺一啲嘅即係史學家裏，譬如你有研究到啦，究竟呢啲路啦嚇，即係經過長遠行嘅時候會變成點嘅咧？咁其實就會變成咗咧一條嘅好似車軌咁樣樣。咁而當時嗰個嘅轆裏面咧，已經有係放到即係中間嗰個軸裏面啦嚇，個圈裏面，亦都係咧有用到鐵㗎啦。咁所以咧，其實當時咧係佢哋剪過嘅時候咧，係會有一條痕喺度㗎。而當我哋長期行走嘅時候咧，其實就會造成一條好似我哋今時今日睇啲軌咁，好似條車軌咁。好啦，再久而久之咧，就係路面上面其實就會變成一條固定嘅軌道，咁所以咧，其實啲車行過咧會好暢順、好方便嘅喎，因為佢哋一路行一路走到碌咧，就喺嗰條車軌嗰度啦。好啦，咁所以咧，於是乎咧，就令到佢哋嘅行駛咧就更加快捷、方便一啲添。
好啦，咁另外啦，第四啦，咁咧就係呢一個嘅統一即係呢一個嘅長城啦嚇。咁其實呢個亦都係我哋知道一個軍事上面嘅措施嚟嘅。咁就係咧，我哋知道咧喺呢一個統一六國之後啦，為咗防禦咧就北方匈奴嗰個嘅侵襲啊，咁所以咧就揾蒙恬咧就係監督軍民啦。咁咧就係將本來咧燕啦、趙啦、秦三國嘅長城就連埋一齊喎。咁所以咧就我哋亦都係史稱萬里長城。咁咧就對於呢一個邊防咧起咗個好重要嘅作用。好啦，咁下一個咧就係文化思想政策上面啦。咁其實我哋話喺文化上面啦，佢主要咧都係做一個除咗即係統一文字之外啦嚇，咁其他咧都係即係比較限制一啲。好啦，咁首先咧，第一啦，統一文字上面啦，咁當時咧，其實因為六國嘅文字咧好多樣化，咁所以咧佢就揾李斯咧，就將本來秦國嘅字體咧，咁咧就係再參考六國嘅字體，咁咧就削繁就簡啦，就將大篆咧就改為咧後來易於書寫嘅小篆嘅，咁跟住之後咧，後來咧又將小篆咧就係再改，咁咧就改為隸書，咁咧就個好處咧就係方便咧政府咧就係政令嘅推行啦，咁咧就促進咗各地文化嘅交流，咁呢個係好重要嘅。咁第二啦，就係鉗制思想啊。咁其實當時我哋知道有焚書坑儒呢一件事啦。咁焚書咧，其實就係將除咗歷史，即係秦國嘅歷史書啦、博士藏書啦、醫藥啦，同埋啲占卜啊、種植嘅書籍啦，可以留低之外咧，咁民間裏面自己私藏嘅詩書啊，同埋咧就係六國嘅史書啊等等啦，其實全部咧都要交上官府嗰度去燒噶啦。好啦，咁另一方面啊，就係咧，秦始皇咧又借住侯生啦，同埋盧生啦欺君呢一件事咧，就乘機咧就將400幾個咧就係觸犯禁令嘅方士儒生啦，就一併咧就坑殺喺咧咸陽城裏面咯喎，咁令到啲人咧唔再夠膽咧去非議咧抨擊國家政令。好啦，咁呢個咧就係達到咧統一思想嘅目的，所以我哋話呢兩件事咧就合稱為焚書同埋即係焚書坑儒啦。好啦，第三啦，咁咧就係端正風俗啊。咁其實咧，當時秦始皇咧係先後咧都巡行咗咧，即係天下5次啦。咁遊歷唔同嘅風土人情啦，咁同埋咧即係順便咧就係監察一下，同埋整頓一下當地嘅風俗嘅。咁啊，所到過嘅地方咧，原來全部咧都係會立石碑咧，咁咧就記佢嘅功勞噶喎。咁咧就宣揚統一啦嚇，同埋大秦嘅聲威同埋佢個人嘅威德啦。咁譬如咧舉個例子，譬如咧佢就曾經喺呢一個泰山嗰度咧就刻石啦。好，咁除咗文化之外咧，我哋又睇下另一方面啦。咁我哋睇下咧，佢喺軍事上面做咗啲乜嘢嘢啦。咁我哋之前見到，譬如有時候啲 essay 咧，佢都會將即係軍事呢一樣嘢都會有考到啦。咁譬如俾啲地圖你啊咁樣樣。好啦，咁我哋咧就會見到咧喺呢一個軍事上面咧，第一樣嘢啦，咁咧就去燒毀咗呢個嘅兵器啦，咁咧就係下令沒收民間一切兵器，咁啊運到咸陽嗰度，然後咧就燒毀佢，咁啊鑄成咗12銅人啦，同埋咧啲大鐘啊，咁就放翻喺宮裏面嘅，咁咧就避免六國遺民咧就係借兵器就作亂啦。咁另外第二咧就係夷平，即係呢一個嘅險阻啊。咁咩叫夷平險阻咧？其實避免咗咧六國遺民咧就係佔領一啲城郭嘅關卡，同埋一啲好重要嘅堡壘啊咁所以咧就將全國嘅城郭啊，咁咧就係即係拆咗佢啦。咁另外咧就亦都係咧即係一啲嘅險阻嘅地方咧，就係盡量咧就移去啊、夷平啊等等咁啊防止啲人作亂嘅嚇。咁亦都係即係無處作為一個嘅遮掩啦。咁另外第三，修築長城，頭先講過啦，咁我哋唔詳提咯喎。咁第四咧就係咧呢一個嘅即係北伐咧就係匈奴啦，南平嘅百越喎。咁當時咧就係派咗呢一個嘅大將蒙恬啦，咁咧就係率領住30萬嘅大軍咧就係征討匈奴啊。咁都收復咗咧河套一帶啦，設置呢個九原郡喎。咁啊將匈奴咧就趕到呢個北邊嗰度。好啦，咁咧嗱，如果你寫 essay 嘅時候咧就係
唔好淨係得啊不發匈奴、南平八月咁樣收工喎嚇，咁咧都要詳細少少，要即係解説一下嘅。咁所以你都要記下啲嘅例子裏面。咁另外咧又派50萬大軍啦，南征八月咧就設立咗呢個南海啦、桂林啦，同埋咧就即係及將三軍。好啦，咁呢一度咧我哋就見到咧係軍事上面咧嘅要點。嗱，其實除咗呢啲之外咧，我哋都知道咧佢對於後世人好多時候評定佢嘅功過咧，我哋知道功咧一定好多就係會講佢統一上面嘅措施啦，係咪？同埋奠定咗即係呢個中央集權嘅一個嘅基礎。咁但係我哋話即係喺佢嘅負面裏面，頭先我哋講咗一部分啦，係咪啊？即係佢嗰個嘅對於學術思想嘅鉗制啊，咁咧又或者咧佢喺嗰個巡律上面比較嚴苛啊，咁又或者係一啲嘅例子，我哋可以添加落去就係佢好大喜功啊。咁譬如咧當時咧喺收築秦始皇陵嘅時候咧，70幾萬人咁多，咁咧就係亦都即係鑿穿咗3層嘅地下水啦嚇，咁去製造佢呢一個即係嘅咁大嘅即係宮殿咁樣樣。咁當時咧我哋知道喺70、80年代嘅時候咧，其實咧亦都有人咧嘗試咧去進行呢一個嘅即係普查去到嗰度，咁但係咧都有20幾個嘅工廠，即係工廠啦嘅工人咧係中毒嘅，咁呢個咧影響都幾大啊。咁我哋話即係譬如咗阿房宮啊等等啊呢一啲咁，咁喺呢一啲嘅例子裏面啊，我哋都見到其實佢係好大喜功啦，咁咧就係令到啲人咧就係生活都好困苦，咁同埋收稅都係好重啦，咁令到咧就係即係民生啦嚇，亦都係好艱苦嘅。咁呢一啲咧，我哋都作為一個即係喺秦朝我哋要去講嘅時候咧，就係正負面嘅例子咧，我哋自己都要去記住嘅。咁今日咧關於秦朝呢段片咧，就去到呢一度啦，多謝收睇。